想講咧，有問題啦。你哋唔知道真實嘅嘢咧，有時講出嚟咧，會傷害咗嗰個人嘅。我同意喎，你講得好好喎，係啊。點解咁樣講咧？你貴姓啊？點解咁樣講咧？係啦，好似有啲嘢想同你傾下偈喎。係咯，因為你貴姓啊？或者點稱呼你咧？你即係點稱呼你咧？係嘛？可能有其他聽眾，你是但講個名嘅啫，我哋可以 A 小姐好嘛 ？Cindy 咯 ，Cindy，阿 Cindy 係。我想問你頭先所講係咪你所指今次石硤尾匯豐銀行縱火案呢件事，報紙所講嘅同真實我過嘅個案有啲分別啊？係，等等。喂，咁咁急啊！我想瞓。係，即係Cindy，你慢慢，即係我你慢講啦。你想講係咪係呢？誒單獨呢單案啦，定係即係其他嘅？根本就成件事都唔係佢哋寫嘅。我同意你咁講，Cindy，因為點解咧？我想問，係啦，我絕對同意。你會咁講法？因為我好奇，即係我哋都會好奇點解咁講？因為點？假設咁講啦，譬如我哋做差人，知道單案同報紙寫出嚟嘅嘢咧，好肯定話俾你聽咧，最基本有40%係錯嘅。所以重案法庭成日講埋啲人有犯罪，可能冇罪咯。你哋都唔知佢哋嗰對喎。但係個問題咧，嗱喺石硤尾匯豐銀行呢個縱火案裏面咧，就寫到個女士係好有問題嘅。以出面嘅報紙我睇到係對個女。你哋中意寫到佢大情聖啊嘛？大情係啊，咁但係個男士又由於呢個女士嘅大情聖係而令到佢個男士淨癲咗。而今次咧，好多人咧，就算判咗佢20年咧，都好可憐嘅男士。但係其實成件事咧，女士冇出現過嘅。我唔可憐個男士，個男士我覺得判得少噶。不過唔緊要，Cindy啦，係啦，即係咁樣講啦，係啦，即係我都覺得真係判得少嘅，即係以我個人嘅角度。但係唔緊要，Cindy，可能你有啲嘢想同大家分享，即係可能譬如藉住呢個時間喺即係大氣電波，你可以即係或者你有啲咩想講，不如我哋等呢個時間交翻俾你好唔好？係咯。當年我好細個，我屋企都係點樣打我哋一家人。我想問下Cindy，你係佢一家人嚟㗎？我係佢個女。你係佢女？OK，即係你係被告個女啊？被告寶光個女嚟嘅。係。OK，當時你細個嗰時，而家94年係而家相隔咗成20幾年喎，14年。14年。我讀小學2、3年級嘅時候。3年班係。咁可唔可以講下當其時你可以講下，譬如可能你嘅成長或者本身即係你嘅爸爸即係被告嘅喺屋企情況。唔係我老豆，唔該。即係或者咁樣講，咁被告啦，係咯，即係被告可能喺屋企嘅邊，因為我相信就係點解咧？一個正常嘅人就唔會做呢咁嘅嘢嘅。咁但係譬如嗰個背後一定佢有好多嘢，或者譬如你自己講好嗎？你哋想知咩？我想知呢個男士報紙所講嘅，就話你。所謂你媽咪，你同你媽咪係咪喺埋一齊㗎啦？係。咁佢話你媽咪係一個情聖，大癲大肺真係玩。咁其實係咪真係咁嘅嘢咧？根本就冇可能。我想知道你媽咪點解當其時點解要離家出走咧？唔係出去玩。打到我媽咪條尾骨而家歪咗，佢打到我哋咁樣，你仲叫我哋留喺嗰度？佢用咩打？我想問。佢其實嗰時算係做裝修，咁佢有好多電線嘅，佢成日綁住我哋打。綁住你打？但係點解當其時你唔報警咧？我想問。報過㗎，不過後尾兒仔園兒仔園未算啦。咁最後尾警察都唔會再理呢件事嘅。即係你即係嗰啲話家庭糾紛，你警察冇理啲咁嘢啦。係啊。咁最後呢件事，我覺得個問題就係呢單案件講到呢個即係個姓朱呢位先生啦。咁佢係直情係根本神志不清，最後判嘅罪案咧，即係由於佢係精神處於失常嘅狀態而判一個誤殺罪名。咁你覺得佢係咪即係精神失常嘅人咧？梗係唔係啦。你點可以咁講法咧？即係當係點？同佢一齊生活咗咁多年，係咩人我知啊？你咁啊 ，Cindy，你可以用幾個字形容下被告，你可唔可以試一試？冇人性。同意，我都同意。即係 Cindy，我哋都即係好，我哋即係好難過聽呢件事，特別即係我絕對相信，因為點解咧？出面嘅人只係出面人死嘅嘢，佢哋係用啲猜測啊成，因為你係係啦。咁嘅所謂嘅咩啊？10大惡人啊！係啊。嗰時啊，屋企冇 lift 㗎，講乜鬼嘢追出 lift 啊？佢連我媽嗰時佢都唔知啦，追出 lift 玩嘢啊！黐
但嗰時佢係你只係咪一個節目啊？唔係啊，唔係呢個裏面嘅書啊，本書啊，寫嗰度啊，話追出 lift 啊。但我想問下 Cindy 呢度成件案件，即係嗰個姓朱個位話今次殺，今次係玩下。其實我想知道呢個男人係咪中意做戲啊？唔係佢點解今次會你今次佢所做嘅一切，你佢吸到佢中意懟草。即係一個我相信一個好自大啊，同埋即係好大男人啊，又唔識即係唔識愛其他人，因為即係我而家今時即係譬如都好多家庭暴力喺10幾年前呢，事實嚟嘅，即係差人呢方面呢做得唔好嘅，或者喺社會嘅關心上面呢係比較少。即係我絕對相信，譬如 Cindy 姐，我哋都好難過聽啲即係啲悲劇，可能譬如本身一個家庭嘅悲劇發展到即係一個縱火案而12個人死，1個人受傷。我絕對相信就係因為單被告個人嘅性格嗰種自大，去演變出嚟。但係先我想知道1994年1月10號嗰日，你知唔知嗰日咩嘢？你知道嗰日嘅事情係嘛？當時我唔知嘅，當時我好細個，嗰時喺屋企有個警察咯，就嚟咗我哋屋企。上你屋企做咗咩嘢咧？佢當時搜咗屋企嘅嘢咯，揾嘢咯，跟住揾到一柄錄音帶，就係個賤人錄俾我媽咪嘅，同埋嗰柄錄音帶嘅內容咧，同你哋播出嚟嗰啲完全唔同嘅。係點咧？嗰個係講係咩咧？佢係話冇錯，係同我媽咪講對唔住嗰啲嘢。但係佢完全冇諗過，即係啊！佢係到最尾入去嘅時候，係覺得需要我哋原諒，但係我哋冇原諒過佢咯。即係累咗太多人啦！今次呢個遊戲累咗太多人。係嗰陣時係咁多年嚟，佢對我哋屋企人做嘢太傷害。但係先，我想知道你而家所講嘅，只係得你媽咪嘅片面講俾你聽嘅證供嘅。唔係，因為佢當時喺度嘛，佢被打下。我唔係 BB 嚟嘅嗰時，我係小學嘅，即係我小學已經好清晰知道所有嘢，見到所有嘢。咁 Cindy 由當年出事到而家，你或者媽咪有冇探過呢個被告？冇。完全係斷絕來往噶啦，係咪？係啦，我都想佢今年會出嚟，因為如果佢因為嗱據我哋喺法庭嘅資料，甚至乎我哋所有資料就係因為喺94年佢即係判20年，咁即係行為良好嘅話咧，即係冇加監我哋叫做咁除翻3，即係實際坐我哋叫唔足14年，根本上已經放咗出嚟嘅，係咪？即係我冇講錯嘛先？冇講錯，出咗嚟咯。07年我冇記錯，前年即係我想問下，佢當時呢個姓朱嘅口供咧，佢點樣形容過？有冇講過點形容佢太太嗰啲嘢㗎？份記錄就冇講到，冇講到。但反而佢自己就話自己唔知做咗咩。佢個答辯理由就係話佢係冇心要殺死嗰12個人嘅。一定啦，佢邊度可能係殺？係啦，冇可能啦。但係佢冇意圖嘅。係呢個意外嚟嘅啫。但我想問下 Cindy， 當其時嗰日1月10號之後，咁你有警察上嚟，之後嗰日之後，警察上嚟之後，你有冇見過你爹哋？即係個姓朱呢位？當然有。佢點啊？佢當其時嘅反應？依稀記得嗰時，就記得佢係嗌住手扣俾人捉入去咯。佢有冇同你講嗰句對唔住啊？或者譬如話爸爸做錯啊，都冇。完全冇。好後悔過。即係。到後尾佢坐咗一排未有咯，到阿嫲死咗嘅時候未有咯。即係佢可以出嚟，即係去拜祭。佢唔出得嚟拜祭。先我想問而家媽咪點而家？好開心。即係我哋都戥你媽咪同戥你公，我覺得譬如即係其實我今日打上嚟，我唔知佢有冇聽，我淨係想講一句，我呢生呢世都唔會原諒佢。